咁就出現咗有一啲叫假配偶擔保價目表，咁呢一類型嘅黑市廣告其實都有少少恐怖嘅。呢個成個問題都已經係產業化、規模化，亦都令到配偶簽證呢樣嘢咧就一直以嚟都係移民局嗰邊比較重點關注嘅問題。大家好，歡迎嚟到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 又係我移民律師 Johnny。今日想同大家具體講一下，如果你行配偶擔保嘅話，造假啊或者玩搞結婚嘅，或者你賣名額嘅，究竟會發生咩事呢？一集同你盡量講清楚啦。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哋 YouTube Channel 咧，嗱聲撳翻下邊嘅 subscribe， 撳埋個啷啷，以後有啲乜嘢更新都可以揾到你，同埋撳翻 like、share、subscribe 埋。有問題下邊留言區大家傾傾。最近咧咁好多人咧就用假情侶、假結婚呢樣嘢咧，就喺澳洲嗰度賣緊，然後就想留喺澳洲。呢件事咧都已經係做咗幾廿年㗎啦。我阿爸阿媽咸豐年嚟澳洲咧都已經做緊㗎啦，好多人。咁呢樣嘢其實呢個造假嘅一條龍產業咧就已經存在好耐，同埋已經都頗為成熟。我都唔知會唔會行之有效啦，但係我就冇做過嘅。咁但係呢一啲咁嘅不法團體咧，咁一直都有好多唔同嘅假嘅文件，佢哋都識做嘅。例如話咩假嘅聊天記錄啊、假相啊，甚至 P 圖啊，揾人作公仔寫戀愛故事，話唔定 ChatGPT 寫嘅添，你都好難講。甚至 train 埋佢哋對答，因為有部分嘅配偶移民咧，咁你提交咗之後咧，咁可能內政部麻麻地順，咁可能會請你去內政部嗰度咧，咁面談嘅。咁到時亦都會問你一啲問題，咁睇下你係堅定流。咁呢啲都唔少嘅。咁所以有陣時就話，甚至我哋有見過啦，有啲廣告入邊嗰度係一條龍服務嘅又一站式，咁其實都幾專業下嘅。咁今集就想同大家講得多少少啦。咁究竟呢樣嘢點搞？嗱，簡單嚟講啦，近日咧就有唔同嘅媒體就公開報導，有一啲不法嘅人士啦嚇，就同跨國組織合作咧，就系統性咁樣咧，就想利用澳洲嘅弱勢女性或者男性咧，就包裝成為配偶，咁去幫一啲海外申請人咧，用配偶簽證嘅方法咧嚟申請簽證。咁佢成個流程咧就係話，佢首先鎖定一啲無家可歸嘅人啦，例如話有毒癮啊或者經濟困難嘅女仔啦，咁用旅行或者揾快錢嘅方式咧去做有利嘅，咁然後你願意做個假結婚嘅，咁我俾2萬蚊澳紙你啦，咁啊 for example， 咁佢哋做咩咧？即係咩嗰啲假嘅戀愛記錄啊、假嘅相啊、假嘅聊天記錄啊、咩影像合成啊，一紮呢啲啦，面試話說，咁講真，為咗2萬蚊、3萬蚊，咁你都要做㗎啦。咁就出現咗有一啲叫假配偶擔保價目表，咁呢一類型嘅黑市廣告其實都有少少恐怖嘅。呢個成個問題都已經係產業化、規模化，亦都令到配偶簽證呢樣嘢咧，就一直以嚟都係移民局嗰邊比較重點關注嘅問題。咁其實移民局嗰邊內政部啦嚇，咁其實佢點查配偶簽並唔係話你有幾張合照啊，揾幾條友寫過嗰啲咩戀愛記錄啊，或者話整2張單啊，咁呢個就啱嘅。其實有好多呢啲都係會俾人取消嘅，或者話唔信或者被拒簽。簡單嚟講，佢會 check 幾樣嘢啦。第一，你係咪真實同居啦？係咪真係住緊一齊啦？定係你講嘅啫？咁第二就係你有冇租約啊？你糧單啊？你水電煤單啊？銀行單啊？或者個電話費單呢啲有冇寄去同一個地址？你唔一定聯名，你連唔聯名都還好，但係你有冇呢啲嘢全部去同一個地址，同埋去咗同一個地址幾耐？然後佢仲有，如果你有聯名帳號，唔係話你開個 account 咧，人哋就認嘅。你開咗個 account 之後，人哋就會睇埋你係咪一直用緊啊？定係你喺度大隻講㗎咋？即係咩意思咧？因為有啲人佢開個聯名帳號，然後就放咗喺度就冇喐過，冇交易記錄，呢啲咁都係可信程度都好低。咁起碼你哋都要經常性用下個 account 啊，即係大家有固定支出啊，例如話男仔每個禮拜1就一定買個咖啡飲，女仔咧就每個禮拜2買 chai latte。咁你呢啲你見到咧，咁有個 pattern 喺度就知道話，大家其實係 make sense 嘅。內政部會 cross reference 好多唔同嘅文件，即係佢叫你交咁多文件上去，其實每個 category 但係內政部係一定會 cross reference 同佢 cross check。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如果你文件係真實可靠咧，咁其實就唔係去到咁驚。不過有好多人咧都會做錯，咁同埋內政部都唔止話淨係睇你 submission 嘅，佢有陣時佢會用非官方途徑去查埋你哋係咪一齊，例如話 social media 啦，佢會睇啦，有冇 IG、LinkedIn、Facebook、Instagram 呢啲佢哋會睇嘅，同埋佢有陣時佢係會 search 埋做埋 Google search 去睇翻話你哋係咪有一啲社交媒體啊，即係相關嘅合照啊，咁同埋睇下下邊啲 comment 啊咁樣，佢哋會有專人去睇呢啲事。咁如果佢係邀請你過嚟面試咧，咁佢亦都會睇埋話你哋之間嘅回答有冇矛盾，同埋佢睇埋啦。
擔保人之前有冇擔保過其他人啦，同埋擔保人同埋個簽證申請人之間咧，咁其實佢哋一齊嘅時間有幾長啦，佢哋個年紀差有幾大啦，尤其是我哋做呢行，即係做配偶簽證做得多咧，有陣時見到佢甚至會問埋你哋之前有冇見過面㗎，因為有好多係 online dating 就冇見過都幫人哋申請簽證，咁嗰啲就有另一種啦 prospective marriage visa， 申請個簽證等人哋飛過嚟澳洲結婚嘅，咁入邊都其中有呢啲咁嘅問題，有冇見過面，又係咪 online 識嘅 system 都會用 AI 用大數據去 cross check 咁睇埋唔同嘅 data 咧，去 make sure 你啲文件資料咧都係真實可靠，同埋你成個 application 之間咧係冇一個非常之大嘅漏洞。當然有啲位棘棘地咁，其實唔係話真係 the end of the world 嘅，咁但係始終小心駛得萬年船，配偶簽你都差唔多成萬蚊澳紙，梗係要小心啲啦。如果你係有假關係嘅，即係俾內政部撻到嘅話咧，咁點算咧？當然啦，配偶簽咪正式即刻拒簽啦，係咪啊？光速啦，立即拒簽都唔通等你發吽哣咩？觸發 PIC 個 Public Interest Criteria 嘅4020條款，咁就令到你3年到10年咧，你申請唔到簽證，批咗個簽證可以被取消，同埋你未來申請任何澳洲簽證咧都會受影響。你擔保人嘅話咧，如果你假擔保咧，5年之內冇得再擔保任何其他人。簡單嚟講，你澳洲簽證俾內政部因為假材料拒簽咧，咁你申請其他任何國家咧，即係你 respectable 大啲嘅國家啦，咩美國啊、加拿大呢啲，佢都會問埋你有冇俾其他國家拒簽過。你答 no， 人哋可能 check 到，所以呢啲嘅話係要留意翻，一失足可以斷送咗幾年嘅澳洲計劃，所以呢樣嘢係要好小心。咁如果話，阿 Johnny， 我哋都係真實情侶，但我好驚喎，咁會唔會俾內政部點錯相啊？跟住搞到俾人直接拒簽？嗱，我哋真係見過嘅，有啲夫婦即係真係會直接俾人拒簽。當然啦，後邊我哋幫佢做，後邊都簽得翻。咁但係中間你白白俾多萬幾蚊澳紙就真係冇意思嘅。呢樣嘢真實情侶點樣去解決咧？第一樣嘢就係你個財務最好係大家一齊承擔。即係咩意思啊？如果你係有個 joint account， 咁大家份糧都係出去同一個 account 嘅，喂，咁你爭到冇得再爭啦，係咪啊？係咪先？然後你見到同一個 account 入邊，假設話好似你個電話單係各有各嘅，咁但係去同一個地址咯，然後見到都係由同一個 account 支出，咩食飯啊、買 grocery 啊、去 Woolies、Coles 啊，或者話香港嘅話，你喺百佳啊、惠康，你見到都係用同一個 account 嘅，咁都會覺得好穩陣，個內心都會好平靜，就覺得話搞得掂。冇問題，同埋覺得內政部嘅話咧，咁佢一直以嚟做咗咁多年咧，佢都係認錢唔認人嘅。因為內政部講真啦，佢睇簽證多過我哋食鹽，咁做咗成100幾年啦，人哋係咪立國就有內政部啦？咁所以做咗咁多年，佢乜嘢佢都識啦，唔會唔識嘅。咁所以佢最關鍵就係證明真實關係咧，最重要就係有冇共同嘅財務記錄。第二，真實生活嘅證據咧係一定要留住嘅，例如話一齊煮飯啊、家庭節日啊，或者話你哋兩個買咗張機票出去玩啊，去咗紐西蘭玩、去咗日本玩，或者去咗 Uluru 玩。咁你喺個共同帳號出錢，你見到啦，跟住同埋見到你哋有出去玩，咁呢個證據鏈就更加強。因為你一個事情，如果你有唔同嘅證據，用唔同嘅角度去 back it up 嘅話咧，咁你個可信程度係好高嘅。因為我哋做律師，我哋就係做呢啲工作。第三樣嘢就係關係陳述係要夠真實，例如你要講得好清楚，唔好太過虛幻。我見佢一見鐘情啊，come on man，內政部唔中意睇呢啲。內政部佢嘅關鍵就係幾多號識嘅，點樣識嘅。你哋之間個發展係點樣樣嘅？咁你哋之間嘅話，如果你哋有段時間冇一齊住啊，或者話未去到嗰個關係，咁你哋之間之前係點樣去慢慢 develop 到呢個關係嘅？佢係要有一個比較有邏輯性去講，同埋話你要講過去啦，回顧過去，講下而家，同埋展望未來。咁啊，呢個就係一個永恆嘅公式。過去、現在、未來，講得好清楚發生咩事。未來有啲咩 plan？係咪話我諗住一齊買樓？而家呢排睇緊樓，睇緊樓嗰陣時話每一日去 auction 啊，去睇唔同嘅地啊，跟住又去做 open house 去睇啊，咁又見到你哋又影唔同相啊，又係同個 agent 影相，咁又好似 make sense。嗱，第一定要記得啦，呢啲嘢如果你係真嘅話咧，都係要做得好清楚，因為內政部係知道非常之多人喺配偶簽證上面造假，因為一旦你造假成功，你就係 TR 過2年你 PR，咁所以佢係好清楚。咁當然啦，如果你關係個超3年咧，內政部有可能直接批個 PR 俾你。如果你關係如果唔超咧，咁或者佢覺得 shaky 咧，咁可能真係淨係俾個臨時居住簽證俾你先嘅，咁就淨係得2年左右啦。即係後邊再發信俾你之前個擔保人咧，再去問翻佢願唔願意去再去擔保你。嗱，簡單嚟講啦，配偶簽證咧有啲位都未必去到好有邏輯嘅，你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條片放喺呢度，總之唔知邊度啦，總
總之放咗喺個片嗰度咧，亦都有講到話出軌都批到，即係個先生結咗婚，太太喺外國住，但係先生喺澳洲同另一個女人同居，個先生擔保咗個女人 PR， 即係個配偶簽證，然後批咗。內政部邏輯咧就真係零舍唔同嘅，咁所以有興趣可以睇一睇，全部撳翻晒俾你。簡單嚟講啦，作為移民律師咧，我一定要講一句，移民可以規劃，認認真真做咧就念念不忘，就通常有回響。大部分人如果係想行捷徑，要靠關係，要玩一啲古靈精怪嘢嘅話咧，只會適得其反，令到自己本身移到民變成移唔到民，入咗籍都俾人鏟咗翻去嘅，就見得唔少。咁所以一定係要注意就係。移民最重要係早啲揾專業人士規劃啦，唔係淨係話我就咁簡單資產規劃咁簡單。移民你將簽證嘅規劃都好重要，諗翻話究竟你想點行？先生太太澳洲籍或者澳洲永久居留，更加要注意翻話你幾時去提交呢個簽證，你個稅務建議係點？咁如果你喺香港翻工，後邊諗住翻嚟，小朋友就嚟大啦，中間仲要 factor in 埋小朋友攞埋 PR 嘅時間。如果小朋友唔係 PR 嘅，淨係得個先生係 PR，咁太太全部都唔係 PR 嘅，或者唔係國民嘅，咁更加要 factor 埋唔同嘅規劃，呢啲要及早做，早幾年做嘅規劃，去到而家咧有好多人都已經慳咗幾萬蚊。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client 啦，如果我哋做完，人哋都講到話係做唔到嘅 case， 我哋做完，然後一家大細全部移晒民，小朋友本身交緊5萬幾蚊學費咧，就去到唔使交。呢啲全部有辦法解決，未去到話唔使交學費啦，但係都要交少少啦。咁但係好過5萬幾啦，係咪幾千蚊？咁所以呢個一定係要留意翻啦。咁如果你係諗緊配偶簽證啊，呢一系列嘅，咁你都歡迎聯絡翻我哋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聯絡方式喺呢度通常有 QR code 噶啦。有問題記得放翻喺下邊嘅 comment。仲未撳 subscribe， 撳埋個 subscribe， 撳埋 like，share 埋俾你個 friend。如果你個老公老婆想睇，但係佢又唔知發生咩事 ，share 埋俾佢哋睇啦，幫到 channel， 幫到我。下一期再見啦，和睦移民專注澳洲。